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阿源，咁朋友咧俾面都會叫聲我源哥嘅，咁我就喺大灣區佛山呢邊咧做家私嘅，咁我哋家私工廠有個展廳就10幾萬平方嘅，咁我帶大家去了解下我哋嘅展廳情況。而家我就喺我哋家私工廠展廳嘅門口啦。咁你睇到我哋身後呢一棟咁大棟嘅建築物呢，就係我哋嘅家私工廠展廳，一共有成10幾萬方嘅，基本上各式各樣嘅裝修風格嘅家私都有嘅。咁而家我帶大家去睇睇我哋嘅展廳嘅情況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行入嚟咧，就係我哋展廳一個大門口位置啦。你睇下入邊好靚嘅啦，成個大中空。我哋呢度咧，你睇到有1層、2層、3層、4層、5層，我哋一共上邊有成9層嘅，每層都有萬幾方啊，全部都係我哋各式各樣風格嘅家私嘅一個展示嚟嘅。嗱，我帶大家一齊上去每一層咁去帶大家參觀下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嚟到我哋嘅展廳嘅2樓，咁呢度咧有成萬幾方嘅，咁呢一層咧我哋係主要係針對嗰啲複式啊、別墅啊、大平層單位嚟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啲梳化咧，嗱，每一件咧都係比較大氣高端啊，整個品質各體氣氛係完全唔同嘅。啊，我帶大家可以睇睇我哋現場嘅展廳情況啊，帶大家瀏覽下，個展廳好大。去睇下我哋每一個區域咧，都搭配咗唔同嘅款式啊，唔同嘅顏色搭配嘅嗱，所以講基本上你哋過到嚟現場咧，都可以根據你自己嘅喜好啊，都可以揾到自己心儀嘅家私，因為款式非常多。我哋呢度咧係工廠直銷，就冇任何嘅中間商嘅，價格透明，直接係出廠價。嚟到呢度咧，只有你想唔到，冇你揾唔到嘅款式，因為我哋呢度款式各式各樣都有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免費接送過嚟我哋嘅展廳參觀。喺我哋呢度買家私咧，最少你可以慳返3到4成嘅預算。咁我哋嘅宗旨就係一件都係出廠價，冇任何嘅中間商嘅。如果有興趣嘅，歡迎評論區留言。